早晨啊，又係我阿 Sam。今日咧，我哋會做啲呼吸嘅動作嘅運動喎嚇，但係一陣間先，我哋做咗腳部分先嚇帶有運動嚟嘅嚇。好嗱，記得坐前少少咁多，令到兩隻腳咧可以靈活地喐動啦嚇。好，先第一個動作，我哋要坐側邊啲啲咁多嘅啫。嗱，兩隻手扶住張凳咯喎嚇，我偏過咗一邊少少坐噶啦，一隻腳咧可以放喺垂低，然後垂低一邊手，跟住個小腿咧就踢上嚟，個腳踭咧令到腳踭咧可以掂到隻手喎，來回做就得噶啦，10零次左右啦。OK 嚇，好嗱，做完之後咧，跟住就收翻埋隻腳下，你可以幫佢，跟住記得褪一褪過少少咁多，令到一邊腳咧好似出咗張凳咁樣嚇，好似啦嚇。嗱，垂低一邊腳啦，咁你就可以係咪？跟住垂低手啦，跟住咧就將個小腿踢上嚟，勾腳上嚟，令到個腳踭咧掂到個手咧，來回做就得噶啦。OK 嚇，咁啊小心隻腳唔好不停喺度坐地下啦。總之就係咪嚇 ？OK 好得嚇，收翻腳嘅時候咧就坐翻喺中間嘅位置啦。OK 嚇，真係好，我哋做啲呼吸嘅動作啦嚇。好，第一個先，兩隻手咧就係攞嚟前邊，跟住好似抱住一個圓形咁樣，然後打開，跟住收翻埋，再打開，提起個肋骨啊！大呼吸，吸氣，跟住呼氣，再嚟吸氣，跟住呼氣。好，嚟多次，吸氣，呼氣。動作大啲，動作慢啲咧就可以深呼深吸啦嚇。動作配合呼吸啦嚇，總之好啦嗱，做多兩個先。一就係攞起隻手，好似掹起自己咁，但係唔使升高嘅個人嚇。要將個肩同埋個肋骨咧抽起咯，即係咁。咁下 OK 啊，係咪？好，再嚟一個啦嚇，我哋將佢鬆肩先，然後跟住咧將個肋骨抽起，吸氣，放翻低，將個肩鬆起，鬆肩，再抽起個肋骨，好似吸氣咁樣，直頭吸氣啊，放翻低，跟住鬆肩再嚟提肋，放翻鬆，做一次啊，鬆肩，提肋。OK 嚇，呢啲咧就係呼吸嘅運動啦嚇。如果你想重溫嘅，睇翻我哋條片嚇，繼續再跟住做啦。聽朝我哋會繼續出片嘅嚇，一齊做運動啦。